你睇完四代住宅，係咪好羨慕四代住宅呢？有個6米挑高嘅空中露台呢？但係而家隨隨便便一套四代宅單價都要過2萬起步嗱。咁好多朋友呢就嫌佢貴啦。咁呢期視頻呢，呢啲朋友仔一定要睇完啦。今期呢 KK 帶大家睇一套建築面積212平方，仲要帶埋全屋精裝修，一樣擁有一個6米挑高嘅空中露台嘅大平層。而家呢就跟住我鏡頭上去，撳一撳，噔噔噔噔嗱，我哋而家就上到嚟平台啦。點啊？呢個平台夠唔夠大呢？市面上呢好多四代住宅呢6米挑高，但係平台嘅位置呢最多得呢度嘅1/4左右。但係呢個平台，你睇睇，就呢個平台啊，足足有成30-40個方，呢個空間你想做乜都得啦。嗱，呢邊係東南向，望住下邊呢水景，遠處呢仲可以望到少少山景。哇！呢種自然景觀呢真係正。嗰邊就望小區園林嘅，呢個小區呢就好安靜嘅，基本上呢圍繞住成一片呢都係住宅。嗱，你睇居住嘅氛圍真係正，好舒服啊，保養得好好。呢套二手房呢212平方，從呢個平台入嚟呢係其中一間套房。嗱，呢啲呢家具呢業主都講㗎啦，全部送晒俾你啦，佢唔攞走嘅。好啦，從呢度過翻嚟，嗱呢邊呢係你屋企嘅主臥啦。你睇呢個主臥空間點樣啊？ OK 先？大細我覺得完全夠㗎啦。咁家具呢可能就因為成色即係用嘅材料好好嘅，但係呢年限都有啲啦所以就比較舊少少。你到時候你睇下點安排啦你如果唔要都可以嘅反正業主就全部送晒㗎啦。咁呢邊呢過翻嚟呢度呢就仲有間房，呢個房呢行翻出去呢可以去翻呢度，仲有一個生活嘅露台㗎，望出去都係東南向，望住呢啲景觀，視野唔錯嘅。好，咁成間屋呢，佢係一個南北對流嘅佈局，南北雙陽台㗎啦。其實相當於其實好多中產人呢改善嚟講，我覺得佢會中意呢隻戶型嘅，個廳都夠大。嗱，呢啲家具呢，業主講全部唔攞走㗎啦，每日坐喺度呢，望住呢個景觀呢個視野都非常唔錯啊。嗱，行翻出嚟啱啱我哋嗰個露台位就係呢度東南向哇，望出去視野幾靚喎。關鍵係咩呢？現樓而家價錢呢亦都唔高。呢度呢係屬於中山嘅海欣片區。今日呢套房212平方，總價200萬唔到，即可以攞低。如果你喺中山睇大平層，今日呢套房呢，我覺得值得你去關注一下。